你大齡單身，也許不是因為醜和錯，而是我哋20幾歲嘅時候咧冇拖拍咧，其實好大部分原因咧都係因為我哋嘅性縮力爆棚。咩叫性縮力啊？性縮力或者性張力嘅反義詞啦，即係話咧啲異性咧見到我哋嘅時候咧冇其他諗法，冇嗰方面嘅諗法。我知呢個詞有個進階版叫做性帶力。哦，咁我哋又未至於性帶力。我哋未至於嘅。嗱，例如咧，你喺大學嗰陣時咧，見到個男同學咧，你就會走上去 ，Hey man， 或者會黑人咁樣講，係咪啊？一起去喝酒吧。因為我哋性格內向嘛，喺陌生人面前容易緊張，咁就唔容易表現嗰個優秀嘅自己啊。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咧，係就係唔夠生命力，即係容易咧隨傳隨到，或者係變成咗討好型人格。所以咧，善良、好人呢啲詞咧，通常都唔係啲咩好嘢嚟。係啊，發好人卡。我哋兩個嘅老公係咩回事啊？點解我哋結得到婚嘅？可能佢哋真係好肚餓。搵唔到嘢食，係咪？可能佢哋中意男人。我覺得咧，我哋30歲之後咧，就好容易解決性縮力呢個問題嘅，因為年紀大咗，面皮夠厚，做咩都好鬆弛，亦都從討好型人格變成討伐型人格。